佛跳牆咧入邊咧係我哋師傅係拆咗個骨嘅。哇！你睇啲汁多流緊出嚟啊！怎麼可以炸到這麼大個的？師傅的技術啦，這個。香港賺錢，火山花。今日咧就特登搭咗個半鐘高鐵嚟到有美食之都之稱嘅佛山度，幫大家試下到底係咪真係咁好食先。呢一度咧好有粵西嘅氣息啊！啲裝飾咧，哇，好似博物館咁樣喎。我想問你，獅頭係咪呢啲佛山嘅特色嚟嘅？嗱，咁我嚟到咧，一定係點下佢哋嗰啲招牌菜啦。第一次咧食個佛跳牆咧，材料咧應該包晒喺隻雞裏邊。我哋師傅係拆咗個骨嘅，然後咧就入邊包有鮑魚啦、花膠啦、海參啦，呢個靈魂鮑汁啦。好足料喎，你睇下，哇！呢個我覺得呢個先至係個精華。個花膠咧就炆得好腍啦，配埋呢個汁咧，真係非常之正，絕對好值得大家嚟試下。平常咧，如果喺香港咧食嗰啲佛跳牆咧，又係鮑參翅肚啊咁樣嘅一個湯咁，呢一個咧係一個有薑葱有龍汁嘅煮咧，仲要包埋喺隻雞裏邊咧，300幾蚊，真係好抵食。而家咧就食佢呢一度咧就個螺肉粥啊，我睇下有啲咩先。嗱，你睇下，哇，好多螺肉嘅喎，真係。呢一個咧，佢係好有鮮味，好有螺嗰陣味出晒嚟喎。聽講話咧，佢啲螺咧係嗰啲阿姨咧一粒一粒咁搣出嚟啊，要足夠整一鍋粥嘅螺，究竟要搣幾耐先搣到咧？嗱，喺香港咧就好少可話會咁樣一隻雞咧俾你就咁上嘅。哇！你睇唔睇到啲汁啊？呢啲就係嗰啲雞汁啊。會唔會咧係粗鹽整嘅雞，反而冇咁鹹嘅？但係咧佢呢個鹹度咧係好味喎。你見到佢咁熱咧，一切開出晒煙咁樣咧，真係好正。喺大陸食呢啲雞咧，全部都係啲有啲食落係真係有雞味，同埋好爽嘅，唔係喺香港食嘅雞咧腍白白咁樣嘅。個雞髀皮脆肉嫩又多汁，唔使20秒就 KO 咗隻雞髀啊！瀑布流心，怎麼可以炸到這麼大個的？師傅的技術啦，這個。厲害厲害！你哋咧平時咧會唔會食嗰啲生嘅蛋㗎？我咧就覺得好食就得嘅。喂，我都唔知道原來呢一個咧佛山嘅菜嚟嘅喎。試下先。我覺得小朋友咧真係好啱食，佢仲要係炸過啦，個口感咧好好嘅，同埋咧佢落咗呢啲五柳汁咧，酸酸甜甜咁樣，幾開胃嘅呢個。外邊咧炸到脆脆，但係裏邊咧仲係有啲生嘅蛋喺度嘅。呢啲咧就真係考嗰啲師傅嘅功夫啊，俾個讚佢。等我食下呢個鵝先。呢個燒鵝都幾唔錯啊！咁啊，香港啊、廣州啊、深圳啊、佛山啊，你哋又覺得邊度啲燒鵝好食啲咧？再嚟呢一個咧就有鮑汁豆腐啊！個鮑汁咧就唔算好濃，不過咧個味咧係調到出嚟嘅。主菜食完晒啦，嗱到到甜品啊，我覺得咧佢呢個好有特色啊！呢個杯咧真係要俾我點讚佢，睇下喺香港同埋佛山食嘅豆腐花有咩唔同先。本身已經甜甜地嘅，香港嘅豆腐花咧就乜味都冇，淨係得陣豆味嘅啫。但係咧其實佢都仲有一個糖俾大家嘅。我第一次咧將呢個焦糖味咧擺落個豆腐花度，都幾夾嘅喎。整體嚟講咧，呢一度咧畢竟都算係粵菜啦，清淡啲嘅，即係唔係話哇非常之濃味嗰啲嘅。咁啊好考咧嗰啲食材咧嗰啲新鮮度啦。佢咧除咗傳統嘅粵菜之外咧，仲有啲新派佢自己發明嘅。咁我建議咧大家咧就要帶多幾個朋友一齊嚟食，咁先可以食勻咁多種唔同嘅菜嘛。咁除咗我今日呢一餐之外咧，有冇啲佛山本地人咧可以話下俾我聽咧？喺佛山呢一度有啲咩好食咧？歡迎評論區話俾我聽，記得點讚關注我啊！